7.9。雪櫃攞個 BB 出嚟。嗰時 OK，咁啊擺個 BB 落去清零。呢個 BB 咧係有12 gram 嘅，咁我就加50至到60水咯，睇下你想整幾多咯，因為我要留啲俾姑姐啊，所以咧我今日咧就59啦，是鬼蛋59水，59粉。呢個咧係 dry flower， 其實可以唔使噶啦，因為個 BB 已經成熟咗啦。我用晒我就唔買噶啦，今日59麵粉咯，我加少少呢個，呢個成熟咗唔使咗，呢個好。跟住咧，打勻佢，咁跟住打勻佢之後咧，然後就喺個底嗰度，即係喺佢擺一個橡筋。冚住佢，唔使扭實，咁擺喺 room temperature 7個鐘，6至7個鐘，到嘅熄機啦。3點半，佢已經 triple 咗個 size，我就留翻大約12 gram。嘅 BB 擺翻落雪櫃留翻下一次，咁跟住將其他嗰啲 BB 就擺喺個兜度。其實咧，我發覺咧幾多都冇乜所謂。我由60 gram 至到而家80幾 gram 擺落去都成功嘅。咁然後咧我就擺240 gram 嘅水，我唔好嘥。我將啲水撈埋佢，我係用過濾水嘅，清零咗之後咪擺240咯。撈勻佢先，我呢個撈勻咗個 BB 同埋水300 gram 粉，咁我咪落6 gram 鹽到咯。OK，咁咪撈勻佢，擺落去，撈埋佢一齊，撈勻咗之後咁嘅。唔靚仔嘅，冚住佢30分鐘，半個鐘頭之後，其實佢冇乜改變嘅。咁跟住你嘅手咧一定要濕水，然後咧，哎呀，咁樣，咁樣 flip 佢。太論盡啦，因為一隻手揸住手機，咁樣 flip 佢4次之後咧，然後又冚住佢半個鐘頭，咁樣做 flip 3次。嗱，你 flip 完之後咧，你其實到臨尾咧，你係第一次嘅，而家仲係，你可以拎上嚟。OK， 如果攞上嚟搭佢幾嘢。淨係第一次要搭啫喎，第二同埋第3次就咁 flip 就得㗎啦。
嗱，戴完之後你會見到佢咁嘅，係明顯滑咗嘅。OK， 第3次，而家5.3。OK， 我頭先 flip 咗第2次，我就落啲 cranberry 同埋 blueberries。咁其實落咩都冇乜所謂。咁我頭先剝咗啲開心果係咪？然後擺落去啦，跟住都係要一樣咁樣 flip 嘅，濕下隻手。而家咧係你睇到明顯咧係有韌力㗎啦。咁 flip 多一次，然後第4次之後咧，你就擺喺度，擺到佢8點。俾姑姐睇佢係好光滑嘅 ，OK， 濕下隻手，唔可以搭個咯喎，最後一次咁樣啦，跟住擺落嚟啦，係唔會黐嘅，睇下幾靚 ，OK， 你咁樣推佢，OK， 咁跟住咧擺4個鐘落雪櫃，第2日佢發大咗一半，喺個雪櫃攞出嚟。咁我喺上面咧揼啲芝麻。其實我之前冇揼嘅，我覺得揼咗又冇乜壞，芝麻有益。咁然後咧，再上面咧揼啲麵粉，因為佢會好黐嘅。OK， 咁跟住咧倒出嚟，倒出嚟之後咧。我將佢折埋，就變成咁啦。然後咧，我就攞個呢啲刮刮，揼啲粉喺上面，因為你係掂唔到佢，一掂佢咧，佢黐到你周圍都係嘅。我而家開咗450度火 preheat 緊，咁我會將佢一嚿分3嚿，你要落咗粉你先可以切到佢，用隻手掂到佢咯。分手3嚿就會變成咁啦，跟住 preheat 完，我擺落去10分鐘至11分鐘先。然後就較350度火，再加多11分鐘 ，total 22分鐘。幾靚仔，其實嘅頭嗰5分鐘佢已經會變咗脹卜卜㗎啦。